唔好意思啊，啱啱因為突然間斷線，依家已經整好㗎啦。咁樣我哋就爭嗰個磁石啦，個磁石就可以連喺呢度嘅，因為你見到呢度都係個磁石連喺度，之後呢度裏邊都會有個磁石嘅。加金屬咧，就係喺 Part 3嗰陣時會校正㗎啦。大家密切留意啊！仲有最後一個步驟，就係見唔見到我呢度係油色顏色㗎？你就係呢度你可以鋪張紙落去，啊！之後喺度油顏色，用木顏色，水彩。不過我覺得水彩靚啲都得嘅，兩樣都得嘅。咁樣就完成㗎啦。如果你想再實啲咧，就黏多啲膠紙落去，因為我一陣間要拆翻嘅，所以我唔係咁方便黏。好啦，今日就 Part 2就係咁㗎啦。好啦，拜拜。